Hello，大家好，我係一燈。咁咧，今日咧就終於拍一條片咧，就講解下呢個 P90 加嘅泰克馳少能2啊。咁啊，因為都好多朋友原來咧都一路等緊我拍呢條影片先至去決定買邊部機嘅。因為之前我個影片又介紹咗嗰個叫做 P90 嘅泰克馳嘅 PMS 少能2啦。咁其實咧兩部機咧有啲咩獨特嘅分別咧？咁我今日就希望可以同大家簡單啲咁講一下。究竟 P90 同 P90 加有啲咩獨特嘅分別，同埋有一啲咩嘅實際嘅例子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喎。好，我哋馬上去邊睇睇部機先。好，咁我親身去示範呢部機嗰個嘅唔同之處啦，嗰個效果啦。咁啊，先踩上部機嗰度，咁其實佢有個遙控器嘅，咁啊唔使屈低身去撳開關嘅。咁其實就咁撳呢個開關都得嘅。開關之後咧，佢就會倒數20分鐘嘅，咁啊可以。最簡單去使用咧，就係撳嗰個檔次啦，可以撳1檔、2檔、3檔咁樣撳上去啦。咁呢度就係減翻啦。咁一路咧可以撳到去20檔嘅，不過咧通常就好少會撳到咁高嘅。好啦，咁我咧就而家校咗去3檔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平時喺屋企用嘅檔次。咁啊我唔會用好高嘅，因為我試過用去5度咧，都會覺得有少少都幾熱下嘅，個身體會好熱，隻腳都會好熱。咁啊，要等20分鐘咧，我覺得，咦，點解望極都仲未到20分鐘嘅咁耐嘅咁樣？我成日覺得，哇，仲未得嘅，好熱啊咁樣，就頂唔順嘅。咁所以咧，我而家就開始就習慣咗咧，通常都係用3度左右啦。咁咧第一次用嘅人咧，就盡量由1度、2度開始，咁樣就會好啲。因為呢部機咧就同 P90 嗰個機咧就有少少唔同啦。P90呢部機咧，你會見到佢個腳嗰塊板咧都係比較細少少啦，咁啊冇呢個 P90 加嗰個板咁大嘅。咁啊，如果腳大嘅朋友咧，就可以用 P90 加呢部機。咁同埋 P90 加咧，佢咧就個能量係上得好快嘅，一踩上去你就會感覺到有少少溫度提升嘅感覺㗎啦。咁而 P90 咧就通常咧就比較溫和啲嘅。咁佢就會你冇咁快會感覺到隻腳有嗰啲溫暖嘅感覺嘅，咁你會可能會踩到10零分鐘之後咧，你先會覺得比較有少少興興地嘅感覺，咁所以比較溫和少少嘅呢部機就，咁但係佢嗰個嘅時間咧，佢係預設咗係30分鐘嘅，即係做一次療程係30分鐘，咁佢就慢慢你去到30分鐘你就覺得隻腳就開始有好熱嘅感覺嘅。咁而呢部機咧 P90 加咧就只係去20分鐘嘅預設咗，咁你做到20分鐘咧就完成㗎啦。咁基本上就係咁簡單㗎啦個操作。咁而呢部機咧佢就會多咗2個功能嘅喎。咁一個功能咧就係呢個3叉啦，我哋叫做磁叉，幫助我哋嘅身體按摩嘅作用啦。咁你可以坐住呢部機嘅時候咧，就一路使用呢架機嘅。你可以按下個膊頭啊，按下嗰個身體咁樣嘅。咁我先講咗另外嗰個美容儀先。呢個就係美容儀。咁咧就係做面上邊啦嚇。佢有個功能咧就係 RF 嘅。咁 RF 咧即係射頻啦。咁射頻咧，咁你搽翻啲 gel喺個面上面嘅時候咧，佢就會刺激呢個膠原蛋白增生嘅，咁你就可以有嗰個度數去做啦，輕度、中度同埋高度嘅度數啦。咁另外咧一個掣咧，亦都可以改用呢個嘅叫做 EMS 啦，咁亦都係幫助個面部咧係可以按摩下啲肌肉啊咁樣嘅，咁亦都係有個度數去校啦，都係有3度啦嚇。咁咧呢個就比較簡單啲個功能。咁另外一個磁叉我就而家先駁埋俾大家睇下先。先將部機熄咗機佢先，跟住就將呢個磁叉咧，咁佢嗰個線咧就係咁樣嘅，即係有個插頭係咁樣嘅。利用呢個插頭就插翻喺部機個尾呢個位置，咁佢又有個窿，就對應翻嗰個字啦，有個字嘅，個字咧就要向上邊咁樣去插翻落呢個窿嗰度，跟住咧就擰呢個金屬位喎。擰個金屬位咧，擰實佢咧，即係個螺絲帽嚟嘅，咁啊擰實咗噶啦。跟住先至喺呢度個機呢度就有個開關掣，咁啊開關啦，呢個開關掣開咗佢，咁就得啦。
咁咧呢架機咧可以單使用嘅，唔開呢部機都可以用得到嘅。咁我哋就校呢個掣，亦都可以咧自己開埋部機踩住嚟做都得嘅。咁我而家開住嚟做啦，照撳翻撳兩度啦。咁我就做住隻腳先，跟住咧呢部機亦都可以開咗佢嘅。咁啊開關，跟住咧。佢一樣有好多個功能嘅呢個磁叉，佢本身就已經有個磁性喺度嘅，亦都可以傳輸呢個 PEMF 嗰個脈衝電磁波嘅。另外咧呢度就有盞紅光燈，你開住咗佢咧，佢就有660嘅紅光啦，咁啊會射住啲皮膚組織，咁啊令到嗰個身體咧就會有個微循環啦。咁啊另外咧亦都有溫度校嘅，可以校呢個溫度，3個溫度1、2、3，咁佢呢度就會熱㗎啦，嗰啲磁叉就會熱㗎啦。咁 EMS 咧，亦都係會有5度啦，5個度數。按摩時就會有啲微電流，會刺激嗰時就會扯下、挫下、挫下咁樣噶啦。自己按自己個需要嚟去控制嗰個度數啦。因為有啲人係中意係刺激得好犀利嘅。咁啊，另外呢個咧，另外下邊呢個掣咧就係嗰個震盪啦，會震嘅，即係有震嘅咁啊有幾個振幅嘅，咁啊大家去自己去中意震嘅朋友咧，就可以撳埋呢個震，咁啊令到身體又舒服啲啦。咁啊呢個磁叉咧，平時用咧就可以先搽啲按摩油或者香薰精油，或者用敷霜搽咗喺皮膚度先，跟住再慢慢去推咯，邊度痛唔舒服就推邊度啦。咁啊呢個作用就係咁樣嘅，俾啲長者咧就可以一邊踩住部機就一邊用呢個磁叉咁樣啦。好啦，咁咧點樣選擇咧？究竟用 P90 好咧，定 P90 加好咧？咁其實咧就有少少心得嘅，因為我呢段時間咧都俾咗好多啲網友去約我時間上嚟去做呢部機啦，咁啊已經有好好嘅效果咧，有啲就咁其實咧 P90 咧係適合少少咧比較身體真係好虛弱啊，或者年紀比較大啊，可能90歲以上啊，就比較適宜咧就溫和啲嘅，咁啊可能用細機咧就會比較係幫助大啲。咁而大機咧，其實就適合一啲嘅我哋平時身體唔係太大毛病、身體唔係太虛弱嘅人士咧，其實咧年青一輩咧，其實都啱用嘅喎。其實有陣時好多佢哋係需要一啲嘅出汗啊、瘦身啊，或者一啲嘅效果咧，即係瘦身效果嘅話咧，其實咧呢部機係好快嘅。一踩上去咧，你就即刻感覺到嗰個能量咧就上到成個身體㗎啦。你亦都可以喺上晝去用呢部機，可以校個檔次咧係校高少少，咁令到身體咧就會可以出好多汗，排好多汗嘅效果嘅。咁啊，對一啲嘅新陳代謝比較慢嘅人咧，或者想改善一啲嘅脂肪嘅朋友咧，其實呢個機咧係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嘅。咁而夜晚做嘅話咧，我就建議咧夜晚去做嘅時候咧，就唔需要校得太高嘅檔次嘅，可以用校1至2度，咁樣令到你咧入睡嘅效果咧就會更加好嘅。咁所以咧呢部機同 P90 同 P90 加咧，其實咧係都一樣有嗰個效果，只不過咧你嗰個效果咧 P90 係比較溫和少少，冇咁快令到隻腳熱嘅。咁如果需要好快熱啊、好快出汗嘅朋友咧，其實就揀翻 P90 加咧會比較更加適合佢哋嘅。咁所以咧另外咧有一種做法咧，就我會建議大家咧可以飯後去做啊。通常晚飯啦，咁啊飯後半小時之後咧就做呢部機咧，做20分鐘咧，就相當於你係落咗街去散步咁樣噶啦。咁啊可以幫助身體咧消耗一啲嘅糖分啦，咁所以就唔會有咁多糖分累積喺身體，就可以做到一個減低嗰個升糖嗰個嘅效果嘅。咁所以呢個機亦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如果有啲朋友唔方便啊，冇咁多得閒嘅時間去做運動啊，或者散步嘅話咧，咁其實呢部機亦都有幫助到咯。咁啊唔係鼓勵大家偷懶唔做運動啊。其實咧香港地咧好多時咧好多朋友都係真係冇乜機會、冇乜時間去做一啲嘅戶外嘅活動啊，咁可能就會缺乏運動、缺乏喐動嘅時候咧，咁呢部機咧就正正係可以幫到呢一樣嘢咯。好啦，咁講一講少少例子啦。咁我呢個零月啦拍咗條片啦 P90 嗰條片之後咧，都有好多網友嚟做試驗啦。咁佢哋自己親身嗰個經驗咧話翻俾我哋聽咧，其實咧係的而且確係好明顯嘅，好多好好嘅好特別嘅個案嘅，因為大家都意想唔到嘅一啲嘅個案都有嘅。因為好多時好似
有一個朋友佢就係兩公婆一齊上嚟啦。咁呢兩公婆咧係真係第一次上嚟試，咁佢就會覺得，咦，試完之後咧嗰晚咧覺得，咦，睇嘢精神咗喎，即係發覺到原來自己個飛蚊症咧係少咗飛蚊症啊。咁所以佢哋覺得，咦，真係有啲效果喎。咁佢哋就第二次又會再嚟試啦，即係又想試係咪真係咁犀利呢個效果？咁第二次之後咧，佢哋已經有個好嘅感覺即係覺得自己，咦，真係有啲作用喎，令到身體咧好似有股能量咧幫助佢哋喺度排緊毒咁樣嘅。咁好明顯嘅呢樣嘢係大家個感受係非常之明顯嘅。咁而第三次、第四次、第五次咁啊繼續嚟，咁佢哋咧好有恆心喎，因為真係覺得呢部機好犀利尤其是佢先生咧。佢第一日嚟就除咗踩機之外咧，亦都有做嗰個吹風機嘅，因為佢膝頭哥有少少係痛嗰個問題嘅。上一條片拍嗰個吹風機就係呢隻啦，咁太壓磁吹風機，咁佢就吹個膝頭啦，咁吹定位咁樣吹住喎。咁吹完之後咧，佢就發覺第二日咧係真係冇咗個痛喎，個膝頭哥冇咗喎。咁佢第二日翻嚟之後，我同佢傾偈嘅時候，我就問佢啦，之前有冇做過其他嘅產品或者針灸類似其他嘅治療咧，令到佢第二日係完全唔痛嘅咧？咁佢就話係冇嘅。通常咧做完其他嗰啲儀器或者針灸嗰啲嘅嘢咧，第二日咧係減少咗痛，就唔會話完全唔痛嘅。咁所以佢覺得好神奇。吹完呢個風機，佢就覺得真係得喎，真係有能量喺裏邊喎。咁佢就覺得再要試真啲，咁持續咧，連續幾日咧，佢哋都唔開工，兩公婆唔開工喎，咁日日嚟喎，仲要上晝嚟做一次，夜晚晏晝咧就又嚟做一次咁樣喎，好認真咁樣去試。咁結果咧做咗第六日咧，咁佢老公同我講咧好開心，因為佢之前有10幾年嗰個便秘嗰個情況咧有啲特別嘅改善喎，因為佢同我講近呢幾年咧佢就唔係用嗰啲咖啡灌腸去幫助排便嘅。佢就用酒店裏邊有洗劈劈嗰啲水喉咧，咁攞嚟灌水入去，就幫助自己排便咁樣啦。佢做咗6-7次呢個踩呢個 PEMF 呢個儀器之後咧，佢同我講：哇！嗰日翻到屋企，突然間就自己去廁所，突然間就自然咁樣就排出嚟啊，唔需要用嗰個水去灌腸啊。咁佢覺得哇，真係好特別，從來都未諗過會有啲咁嘅效果啊！佢10幾年都未試過。咁所以佢真係好有信心啊！佢又再繼續嚟，再繼續試多幾次，真係之後亦都係繼續係可以有個排便，因為佢以前排嗰啲，就算自己用水沖出嚟嗰啲咧，都係一粒嗰啲嘅。咁佢話而家佢排嗰啲咧就係一條咁樣係自然排出嚟嘅，所以佢覺得呢個嘅效果係改善咗佢嗰個成個身體嘅循環個系統，咁而改善咗呢個咁嘅便秘嘅問題，咁佢對呢樣嘢更加有信心啦。咁而佢嘅太太咧就更加好特別啦。佢直情咧係有幾日係試完之後咧，真係好喎，個人輕鬆咗，同埋精神咗。咁佢特登有幾日咧就唔踩機，有幾日就冇嚟嘅，兩公婆一齊冇嚟嘅。咁佢明顯分辨到咧，原來佢踩機同唔踩機嗰個精神嗰個狀況咧係爭一截嘅。佢話嗰幾日冇踩機咧，佢好明顯咧係個人係疲倦嘅，係需要係早啲瞓覺去恢復翻嗰個疲態嘅。咁而平時嚟踩翻機嘅話咧，佢係可以呢個令到佢係提升翻個精神嘅，嗰個能量係提升翻，就唔需要話好快又要去瞓覺去恢復嗰個體力咁樣。所以佢好明顯分辨得到咧，佢踩機咧係得到一個嘅能量嘅改善啊。即係其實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就係叫提升咗個陽氣啦，我哋叫做咁，所以佢係非常之對呢架機咧係非常之覺得係好有信心。佢都已經訂咗呢部機同埋訂咗個風機翻屋企啦，只不過係未收到貨。佢哋兩公婆咧仲日以繼夜咁日嚟咧就好認真咁去用嘅，就唔同一啲朋友咧，佢哋可能買咗部機翻去咧，可能今日用，聽日冇用，隔咗幾日先用一次咁樣。咁樣可能佢哋就冇乜嗰個效果出到嚟，而呢兩公婆咧，佢哋咧就正咧，佢哋日嚟咧係好認真咁樣去試呢部機，咁試出咗個好好嘅效果。咁最終10幾日啦，佢哋兩個星期都冇開工啊，自己嚇，咁嚟呢度試機。咁佢太太同我講話，我平時用咗好多方法都減唔到磅啊。咁咧不知不覺佢踩呢部機踩咗個零禮拜咧。
佢係明顯係少咗2公斤啊！咁所以係非常之開心啊，對於佢嚟講，而且個人係精神咗嘅嚇。嗰啲飛蚊症係完全而家冇翻嚟。咁先生嗰個膝頭哥咧都係冇再痛過啦，叫做其實比起以前嗰啲嘅其他嘅治療效果咧係已經好好多啦。咁所以佢而家就不斷咁 keep 住咧係吹風機啦同埋踩機。咁啊，所以呢個效果係真係用得好好啦，因為佢哋係好認真咁去用啦，早用一次，夜晚又用一次咁樣嘅。咁所以呢個例子咧係值得推廣俾大家嘅。咁所以咧，其實呢部機咧係我一直以嚟咧都係認為咧係適合俾一啲嘅屋企人嘅爸爸媽媽佢哋去用，因為好多時啲長者佢哋其實係缺乏嗰個活動量啊，因為好多時佢哋嘅隻腳咧行走唔方便啊嘛，身體即係開始惡化係因為嗰隻腳係行動不方便。有好多係坐輪椅啊，好多係經常瞓喺床度啊，好少出去出邊活動，因為老人家就覺得麻煩啊，或者身體差咧，唔想周圍走嘅時候咧，呢部機擺屋企咧就最幫到佢哋啦。所以呢部機我覺得係好值得推廣俾大家去用啊。好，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更加多呢一類嘅朋友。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